好，咁我哋 solve 呢條式咧就係 x 大過負三 over 二，因為個負二除過去要轉先步嘅。咁至於呢一個咧就我哋畫翻個學咗啲 graph 出嚟啦，個 graph 咧就會係呢度係負三，呢度係二。咁而家佢要細過零嘅，咁細過零咧就係 under x，咁所以咧就係呢一 part，呢一 part 咧就代表住佢係負三同二之間嘅。咁而家咧你係 and 嘅，好啦，and 咧我哋就要諗個數先啦。咁首先咧就負三 over 二啦。負三 over 二咧就係向右嘅。好，咁然後咧，佢呢個咧另一個咧就係負三同二之間啦，就係咁樣夾住嘅。咁我哋就睇咩？就睇重疊顏色部分。重疊顏色部分就係呢一 part。咁所以咧，最後個 solution 咧就係俾負三 over 二同埋二夾住，因為 and 咧就係睇重疊顏色部分。好，咁所以負三 over 二同二夾住咧，個答案咧就係 B for dot，B for dot。